呢套房咧，依家咧降價到108萬啦，咁我覺得咧係比較值得過嚟推薦下嘅。咁首先我哋睇翻陽台嘅景觀啦，樓下嘅話咧就係我哋中山高爾夫球場呢邊嘅景觀啦。望翻過去咧，亦都係碧水景啊，非常之開闊嘅。咁呢套房嘅話咧係122平方喎，目前嘅話咧係3間大房嘅。咁我哋睇翻咧成個廳嘅空間感咧，亦都非常之舒服啦。全屋嘅一個吊頂，包括我哋呢一邊嘅一個廚房嘅話咧，亦都做咗個大廚房。廚房呢邊嘅亦都有個明窗嘅，望翻出去嘅景觀咧，亦都算係比較開闊啦。咁佢每間房間嘅話咧，望出去都係睇到山景嘅，而且咧景觀嚟講咧，亦都係相當之唔錯啦。咁呢個位置咧，我哋見到咧做咗一排櫃，咁後期咧用嚟做書房，亦都係 OK 啦。衛生間方面咁呢邊咧係有2個衛生間，全部係做晒乾濕分離嘅哦。房間嘅話咧，空間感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另外2間房嘅話咧，衣櫃同埋床、冷氣嗰啲係全部做好晒噶啦。咁我哋嚟睇翻主人房哦。主人房嘅空間咧係去到接近28個平方，係非常之見使嘅。呢間房嘅話咧，我哋目前見到咧所有嘅家私電器咧，業主都係配搭埋俾你噶啦。依家嘅話咧，目前首期10零個就可以攞低一間122平方，而且樓下就係高爾夫球景嘅一個3房咧，係非常之唔錯嘅一個選擇嘅。如果你對呢套房感興趣嘅話咧，歡迎喺評論區度 Q1，我俾你發詳細資料嘅。